好似歡臨滿東華咁樣，鬧極都鬧唔完嘅。咦，其實今日喺街撞到名人喎。對，第二早晨啊，師姐。早晨啊。你今日係咪釣魚㗎？係啊。點解你成日釣魚都咁輕鬆嘅，咁輕便嘅？因為老公幫我啊嘛。係啊。有人兜咗個圈讚自己喎。係啊，老公好好人。我哋今日係去船機嘅。Hello， 歡迎大家翻嚟睇頻道阿文釣日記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，先俾個 like 先。咁啊，有魚釣到，再俾圖哥。早晨，我哋今日去艇機啊。咁上次我機釣打咗龜，其實我好耐冇見過臘魚啦，師姐。師姐上次都好接近㗎啦，佢同遠慳一係啦，佢同呢個臘魚嘅距離。咁希望艇機有啩，我諗如果艇機都打龜嘅，咁都冇辦法㗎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等出發，一陣間出到嚟講啦。哇！呢間嘢幾好氣氛，幾熱鬧。我哋一齊睇波啊！係啊，好似去咗美國冒險樂園咁樣而家。我哋今日係咪坐呢架車啊，師姐？係啊，我揸你坐後面啊。係啊，咁揸過點釣魚啊？咁你有得識咗個計㗎嘛？步兵艇機新嘅玩法。因為今日水太乾啦，咁啊，我哋就人行出去，跟住個船咧就自己自動導航出去遙控出去碼頭嗰度等我哋。手機跟住。係，好似放無人機咁嘛。好啦，到步啦，我哋。阿大師兄 Kenny 已經中咗條好嘢啦，已經係啊，鈎都俾埋佢啊，中鵪鶉啊！我哋今日目標魚係呢個大鵪鶉，一人廿添，一人廿。睇啊！係啊。牛釘啊！爆頭 L 啊！係鵪哥啊嘛！多謝。因為冇賭馬咯，要考啊！今日沙沙嗰日啊嘛。咩啊？係咩？係啊，沙沙銀嗰日咩嚟㗎？即係沙沙贊助咯。喂，中咗魚喎！咁好？初我翻嚟種嘅，初係咪仔嗰啲啊？唔係喎，係喎，識震喎，係喎，可能係鵪鶉嚟㗎。拖收穩翻嚟嗰時中嘅，應該都唔係啲咩好嘢嘅。哦，黑沙仔啊！佢拖到好似死魚啊！誒，幾得意，好 Q 啊！嗯，有啊，有啲力啊，有啲力，又係嗰啲手板黑沙。橙仔都成日喺度見佢。嚇！嗰個位度。
係好識點喎，唔通係唔通係啱聽？唔係，又係嗰條嗰啲 friend 嚟嘅。細細兜，哇！一模一樣 size，一模一樣 size。哇！有啲力，有啲力，呢條肩有啲力，一模一樣 size， 全部都係呢啲。哦，唔係喎，哦黑旗仔啊！哇！我唔知啊，黑旗仔，我都唔知勾到去邊度。呢個正啊！呢個老朋友啊！唔知喎。我中嘅，不過過咗檔俾我係咪？有啲力喎。我嗰條係有啲力㗎喎。幾次都係㗎咯喎，即係一攞嘢咧就食你。應該係士仔嚟。收下拖翻嚟中，拖中，應該都係士仔。跟住釣假鯉咁啊，拖翻嚟中。咁啊，呢度暫時周圍望。附近頭先有數過，應該有13、14架船到啦，應該暫時都唔覺有人中魚。咁啊，而家差唔多中午時間，一陣間食個飯再同佢搏命。係咪池仔嚟㗎？梗係啦，哎呀，到我啦！誒，彈翻上嚟喎！落翻去啦！師姐喺度食緊飯之際，師兄就中意啊！唔係先係食飯咧，中唔到魚話俾你聽。哎呀，冇埋添。真係，果然係老手啊！師姐，你頭先話你自己係咩話？後勁姐啊，係嘛？而家家陣差唔多12點啦，而家都仲係3-2條鵪鶉，同埋啲池仔嗰啲咁樣。咁啊，希望你阿後勁伶俐姐可以有啲嘢發生下俾大家睇下啦。連續幾次都係咧喺度揞部機咧，就喺度食你喎，唉真係搞到你咁嘢咁樣。咁啊，而家問下師姐先。點啊？係咪要鬧交啊？師姐，你個後勁係咪真係會伶俐㗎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師姐已經睬你都傻啊！最緊要自己人冇事先可以做世界冠軍㗎嘛，係咪先？好，上半場暫時咁樣休息先。阿 Kenny 啱啱輸完一場馬就走去開粉啦。師姐仲喺度努力緊啊！師弟咯。係啊，跟住我就食飯啦。我今日食呢個國際知名佳肴呢個紀念品。真係啊，玩過嚟嘅啫，睇嚟嘅。有啲力，睇係咪？鴨嚟嘅，鴨嚟嘅。少少啊？係啊。個包先。食完個包，奉獻國家。
哇，咁識點嘅喂！哇，幾好衝啊！夾。咩嚟㗎？哦，唔係喎，得一條，係啊。Hello，捉浮標，我都上唔到嚟。都係薯仔。哦，唔係喎，黑沙嚟喎。真係唔知喎，哇！呢條細到咁樣，呢條直接放啦，係嘛？呢條咁多釘嘅你，養嘅，哇！真係喎，都幾大碌嘅喎。阿婆，海綿寶寶嗰個。保羅咪阿婆咯。海綿寶寶喎，仲未搞掂阿坡啊 Kenny 嚇，唔捨得走喎，黐係咁黐你個船喎。好實㗎，絕到扯得咗啦！可能我哋上我架船啦。哇，兩個一齊！喂，哇！我有釣到攬啦！小心啊！我知。池仔，都係魚仔。唔係紅色。我係拉杆嘅喂。有啲力。哇！呢條大啲喎，呢條。終於可以用撈機啦！幫你滗啦。細嗰個。係啊。未得。哇！做下效果先。大嗰條。唔係呢個攞黑色。OK，終於有啲好 size 啦！快啲！見你好嘢啊！餐因為你終於粗嘢啊！唔係呢啲斤領上次都有嘅。係咪啊？到你。哇！係咪效果啊？斷埋。哇！係咪效果？唉，斷埋。
唔似黑沙呢條，唔似黑沙。即係頭先嗰個唔係牛油多士嚟嘅。咩力多士？哦，我咪答咗你啊。答返。整雞又中魚喎，唔係啊，垃圾嚟嘅。睇到係魚喎，點解你睇到垃圾嘅？先虛咯佢。都唔掂喎。又係大黑沙，唔會係大膽釘係嘛？哇！犀利啊，船長，係咪食到成支竿彈起咗先？幾大餅㗎啦，呢都幾大餅㗎噃。唔錯唔錯，喂，大家你望下，全日都冇啲好 size 啊！哇！哇，呢條大啲添喎，呢條肥嘅呢條。肥沙肥沙，肥沙，我以為係啲流嚟嘅，點解炆下炆下嘅？咩嚟㗎？黑沙仔。啲黑沙仔炆下炆下。黑沙仔，好嘢喎！師兄又中粗嘢，粗就唔粗嘅，都幾好咁啦。幾好咁啦，叫做係魚咁樣。哇！今日你包辦晒啲大嘅喎，喂，成海都係喎，依家點搞啊？好多人驚。好大碌㗎！我唔知啊。可能啲鴨仔咯，遠啊嘛。哦，都唔係仔啦，都有根。咁就係傳説中嘅黑沙放題。Thank you，師姐。咁就係傳説中嘅黑沙放題。因為好細條咋。唉，都叫攬啊！終於都有啊！所謂都係攬一條。終於都有啦！好，拎過嚟望下。等咗一日啊！師姐估係咩嚟？暗釘？哦，唔係喎，識震喎，黑沙仔應該係。好嘢！我係後勁姐啊！叫我後勁姐啊！中唔中師姐？後勁姐。姐，叫我後勁姐。可能啱釘㗎啦。真係後勁姐。
又係喺沙仔啊，都係嗰啲 size。係你講得啱啊，阿 Kenny 喺5竿度啦，喺晒嗰度啊。侯敬姐，拎上嚟睇下，好耐冇見過臘魚啊喂！侯敬姐，釣咗幾多條啊？你今日2條，啲大嘅俾你包辦晒今日。唔係喎，你斷喎。唔係我斷嗰條，我諗都係同你嗰啲差唔多嘅應該。就算嗰啲最大㗎。算幾好成績㗎啦，今日有得玩下。係啊，風和日麗幾好玩。不過而家緊實啲嚟嘅。呢兩個做咩？其實而家都好大水㗎，而家都差唔多舉手都差唔多掂到㗎都。陰公啊，好多都入晒扣。誒唔係喎，仲有啲生喎。佢大嘅都係阿 Kenny 釣晒。咁犀利今日。係啊，好犀利。長毛嘅加時，俾佢霸晒添。有3條跟裝，咁啊其他嗰啲一陣間要揀出嚟，細嗰啲未死嘅要放咯。10零條啦都話。犀利啊！好似歡樂滿東華咁樣，鬧極都鬧唔完嘅。哇，好生喎！呢啲仲係。有人要咪俾咯，冇人。啊！咁犀利，你立得晒咩？你百零條咁樣，我食晒嘅。百零條你講。譬如啲親戚多嘛。哇！原來覺唔覺出釣咗咁多喎？哇！即係過癮喎都。佢下晝先開口啊！喂，你揀啊西。船長厲害啊！啲大嘅都係俾你包辦晒啊！收工啊！今日極靚天氣，多謝 Kenny 招待，今日又帶我哋去爆釣啦。貴咗。係啊，我都未算貴嘅。嗱，呢個小貴。師姐滿唔滿意今日？非常。非常咩？係。都算係咁啦，都算 OK 啦。可惜嗰個釣就冇關係㗎。今日到我斷魚啊！阿師姐就釣咗2條細魚，咁就係咯。3條邊有冇計啊？哦，係咩？師姐釣咗3條。3條啊！啊，犀利啊！低今日啊，師姐啊，黑口黑面咁啊，好擔心打龜啊！面咗1個鐘啫，set 極個釣組都 set 唔到。係啦，其實釣魚無論係機釣或者係艇機，其實都係越嚟越難釣嗰啲魚係，所以係好值得大家去練習係啦，同埋最緊要睇完片之後，唔該你俾個 like 同埋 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再同我哋吹水啊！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。